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嘅 A Grade 美食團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去幾間 cafe 啊，咁啊介紹俾大家。食完翻尋味，第一間咧就係呢個 Dare Dare 啊。咁啊，咖啡就真係非常之好飲，係即係呢度都唔係間間好飲嘅，大家都知。咁啊，latte nutty 有味道嘅。之後我哋嗌咗一個咧，就 hash brown 加 Benedict egg 再加呢個 muffin。仲有就係呢個 English muffin 啦，同埋呢個 bacon 嘅，咁啊唔需要講啊，剪出嚟大家一睇就知啊，嚿蛋咧都仲係流心嘅，非常好食。仲有呢個芝麻香，咁個 hash brown 咧係鹹鹹地、辣辣地啊 BBQ 味嘅少少。呢間真係好一流，而個 Hollandaise sauce 都好味，咁至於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buttermilk 嘅 fried chicken waffle。咁啊，我嫌佢個 waffle 啊乾得滯，咁啊佢 buttermilk 啊幾特別嘅，鹹鹹地，頭先淋落去咧又有牛油咁。咁呢一個另外再加咧就係一個 jalapeno 嘅 syrup， 甜甜地、辣辣地。咁個雞咧係真係好食嘅個 buttermilk， 咁但係就唔知點解配落個乾真真嘅 waffle 度啦，就爭咁啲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呢個分別係 Parallel Cafe 啦，同埋 Lucky's。咁啊 Lucky's 咧就係都好出名食冬甩啦，喺外邊大家都睇到啦，連個 building 咧都係啲 historic 嘅 building 嚟嘅，入邊咧就非常之 vintage style 啊。咁啊，而佢嗰啲做法咧，亦都有好幾款咧，都係寫明係 classic 嘅冬甩嚟嘅。咁啊，最原始、最古老嘅做法。咁啊，我哋咧都叫咗一個 old fashion 冬甩啊。咁啊，用一個舊嘅做法，雖然我都唔識分啊，但係啊，總之又好食。你見到啲冬甩咧，啲 glazing，哇，十分之 generous 啊！咁中意食甜嘅咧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咁入邊咧，除咗 croissant 之外，大部分都甜噶啦。咁嚟得都預咗食甜嘢，所以咧咖啡咧唔少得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嗌咗一個嘅 ice latte 啊。咁我諗可能如果天氣熱凍嘅話咧，嗌埋熱 latte 就仲開心，因為咧始終 ice 咗咧個香味少咗，奶味啊出咗重咗嘅。如果有觀眾知究竟佢哋用咩奶咧，話我知，佢啲奶咧係好香嘅。我覺得自己係飲緊一個牛奶飲品多過飲緊一個咖啡，但係個咖啡都唔差，記住。咁啊，仲有呢個 original 嘅 old fashion 嘅冬甩啊，仲有呢個有 maple syrup 啦，加 bacon 啊嘅 Danish 啊，好神奇喎，夾過啲味，甜同鹹同脆，再加埋咖啡一流啊！即係當然健康啊談唔上啦，但係真係好好食。咁個環境大家都見到啦，如果冇落雨咧都幾舒服啊！咁之後咧，我哋去咗呢個 Paragon 嘅 Tea Room。咁呢個咧就唔係普通嗰啲街鋪嗰啲奶茶嗰啲鋪啊，即係佢都當然係沖奶茶啦，或者沖茶啦。咁但係佢啲茶咧係真係堅嘅茶嚟嘅。如果喺香港飲開天人名茶先至飲得落肚嘅咧，呢間我會話啲茶香咧係勁過天人名茶。你淨係見佢鋪頭入面擺嘅茶葉就知啦。咁啊，雲南普洱又有啦，魚池嘅黑茶又有啦，即係講緊係一啲真係嚟自亞洲地區啊出名製茶嘅地方。我哋嗌咗個學之茶啊，我哋嗌咗個煎茶嘅 Obsidian 啊，即係呢個黑曜石嘅 latte， 跟住仲有呢個雞蛋仔。咁咧雞蛋仔咧，竟然係有經驗啊！我哋諗住咧就嚟到北美啊，即係有得食雞蛋仔頂住檔就算啦。佢咧就唔係特別超級甜喎，即係比香港嗰種雞蛋仔咧係淡添。但係咧嗰種甜味咧係淡淡幽香嚟嘅，然之後配埋落嗰杯濃濃的茶，哇！真係〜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 The Story Cafe 啊。咁我諗呢間嘢都好多人都識啊，都唔需要介紹。喺 Richmond 啦，咁啊最出名咧就係食呢個油鴨髀嘅，外邊咧都見到係有格調嘅。入到去 menu 咧都連埋成個空間咧係襯嘅。咁啊見到環境咧就清晰嘅水泥牆啦，有少少70-80年代嘅感覺啦，有啲 vintage 復古味啊！咁坐咧都坐得幾舒服噶，又係啲咖啡咧都真係唔錯。你見到都有心啊，整咗個紅啤啤樣喺度。咁啊，latte 應有嘅味道啦 ，nutty 嘅，有奶香嘅，唔會話啲水溜溜啊，又唔好飲。咁啊，立得嚟啊，當然食佢招牌菜呢個鴨髀啦。
個鴨髀咧真係等咗好耐啊，十分之好食。見到咧就係鴨髀啊，有油香啦，上邊咧嘅醬咧係少少酸，甜甜地，咁啊襯翻個鴨髀咧就中和翻佢啲油膩感嘅。咁另外咧側跟有啲配菜啦，有蛋啦，有個炸薯仔都好味嘅。咁咧另外仲嗌咗個手撕豬肉嘅多士啊，咁呢個就相比之下就比下去啦。雖然個溫泉蛋都做得好好，個豬肉咧就我嫌佢鹹得滯啊，即係濃得滯啊。咁同埋你始終同個鴨髀比冇得比嘅，爭一大截。咁啊鴨髀始終係佢個招牌菜。咁啊埋單咧都好有趣嘅，佢係夾咗本書俾你去埋單嘅，咁幾有心思。咁啊本書都唔係假書嚟，真係本以前啲教科書嚟應該。我記得我中學都有啲類似咁嘅書，講緊50年代啊60年代咁。咁啊跟住咧我哋呢度咧又第二次再嚟啦，已經第二次再食呢個 Story Cafe。咁咧就當然又嗌翻個鴨髀啦，因為食完翻尋味啊。咁啊今次試呢個 Ice Latte 都係一如既往好飲啦。咁啊唔會話即係你食啲肥膩嘢，有啲嘢沖下個口。另外咧就都有呢個炸薯仔同埋呢個牛扒。牛扒咧就我覺得好好食嘅，煙煙韌韌嗰啲咁嘅美國扒嗰啲味啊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啲硬棍棍嘅嘢咧，就唔好嗌啦。咁我覺得好好味，牛味好重，即係唔係嗰種日式和牛嗰種入口即溶嘅嗰種牛肉啊。咁佢都係用最簡單嘅處理辦法啦。咁啊落鹽啊胡椒，咁啊有啲 parsley 喺個頂度。咁就解決咗啦。咁另外配菜有蘑菇啦，有番茄啦。個蘑菇係出奇地好食啊。咁啊番茄啊純粹幫你減輕你啲油膩感。又再嚟個鴨髀啦，當然鴨髀咧就一如既往嘅好啊。咁啊同埋呢度另外再提一提啊，嗰個佢哋咧有啲跟埋咧係會有一個炸薯仔嘅。咁啊炸薯仔我哋第一次去食咧就好好食嘅。咁啊外脆內軟。咁第二次去食咧，唔知點解就內外都變軟咗，咁始終可能薯仔同你嗰個擺幾耐有關啊。你擺多，我唔知擺幾耐啦。咁但係擺耐啲咧，佢應該乾水啲咧，咁炸落嚟咧就應該好味啲嘅。咁所以大家見到可能 Five Guys 嗰啲都會將啲薯仔係擺喺大家睇到嘅地方嘅正中間，咁就因為薯仔係需要擺一陣先至炸嘅。咁啊另外咧呢個鴨髀啊，哇！大家再睇下，已經係炆到咧亂啊！亂到係一搣就搣得開，跟住你見到咧嗰個鴨髀同嗰啲皮咧中間嗰啲 collagen 咧就已經係哇好似啫喱狀咁啊，黏住係真係應該慢煮啩，我諗佢可能係，我冇真係問佢。今集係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唔同好食嘅東西。咁啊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